呢條褲咧，我形容俾你聽，係真係好多客都係大讚嘅一條褲。所以如果你哋本身真係冇試過買呢條褲咧，你哋真係要試下。佢嗰種通爽感咧，你夏天係完全唔 feel 到任何唔舒服。同埋你哋夏天可能最擔心真係出汗會唔會貼住，或者有個汗痕喺度咧，都唔會。我想講我同事係38寸腰，係腰啊，唔係肚腩，即係最瘦嗰個位係38寸。佢着呢條褲咧，好靚，好好睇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買開嘅話，咁就可以跟翻你之前買嗰個 size。如果冇買過嘅話，我真係強烈推薦你哋不妨真係試下呢條褲。所以今次我係做3個色嘅，黑色啦、啡色啦同埋杏白色嘅。啱啱咧我就係講嗰個point就係我呢條褲佢做得好靚嘅地方咧，就係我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嘅。點樣佢令到呢個位置好貼服啦、唔拋啦，兼且咧你會望到呢啲位置因為沖橡筋嘛，所以佢唔會擠肉㗎，即係呢啲位置佢係包得非常之好嘅，即係好似縮咗個肚腩嗰種效果啦。同埋望到呢啲位置佢完全唔拋嘅。如果有啲褲咧做得唔好咧，你一着上身，哇點解呢個位置成嚿嘢會揦起一住嘅？但係唔會嘅，呢啲位置阿英着咧係有鬆度，同埋呢啲位置佢唔貼大髀嘅。如果你再令俾你哋望下成個質地咧，超好啊！即係強烈推薦呢條褲，你哋冇買過咧，係真係要買翻。同埋佢橡筋好大，即係我咁樣拉佢，你都望到。而家就近望俾你哋望下啲細節位同埋個質地啦。第一呢條褲係完全唔需要拖嘅。嗱，我示範一次扭俾你哋望，點解我咁有把握咧？即係一來好平好多，真係好多嘅。第二咧，就算好似而家咁樣，呢條褲係完全啱啱扭完咧，見唔到係冇燙過啊嘛。咁第二就係咧，今次咧你會望到嗱呢度漏扣啦，沿用翻之前，其實成個版型冇變過嘅。跟住後面係着緊3隻色嘅，我到咗黑色啦、啡色啦同杏白色，咁因為着緊長版㗎，佢167 cm，我係153 cm。咁我着咧153嘅短版咧，即係原版係啱啱好嘅，即係我唔會拖地啦。呢個長度對我嚟講，呢個身高係非常之好嘅。但係如果對阿 Yan 嚟講咧，我呢個長度佢一定係吊腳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嗱，似乎如果你好似咁先會考慮長版。如果你165以下咧，我都會建議你係着原版就 OK 㗎啦。咁但係你哋唔好用我哋身高去做比例啦，因為大部分客人咧即係係啦個比例真係唔同嘅，有啲客可能5比例，我係37比例，阿 Yan 都係37比例嘅，即係腳偏長嘅，咁可以做一個參考。咁最終咧都會建議你哋可能度下平時自己着開嘅褲有幾長啦，咁就最好。好咁。